早晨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清水服務站國三啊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咧？今日我哋就係去阿里山。咁啊，計劃好就今日去阿里山住一晚，聽朝就去行嗰個面月仙。咁啊，但係出邊而家落緊雨啊！頭先過嚟都好大雨。中南部雨势就要增加了，那特別就是周五，這個中南部的雨勢比較明顯，而且呢，在午後呢，中南部的山區也要注意會有比較大的雨勢。咁所以應該都係會照樣上山先嘅。咁但係上完山之後就聽日睇下咩環境啦。再去咪嗰個面月線，面月線咧嗰度就要上網 book 嘅。咁我哋就上網 book 到。又係執雞啊！我哋唔係叫執雞，我哋叫候補。咁啊，佢可以其實一早咧就 plan 定幾個月前去嘅。咁啊，最少就要5日前。咁啊，我哋就好彩，又係一個禮拜到啦，就見到啲人放翻啲位出嚟喎。唔係放翻啲位出嚟都要抽嘅。你睇下好冇彩，我哋好彩又抽中咗啦。係啦，咁前面咧就係清水服務區啦。我哋首先去個廁所先，跟住之後睇下食早餐。今日我哋行嗰條路係叫做淡江大橋啊，咁啊新開咗2日，今日禮拜4、禮拜2開嘅，咁我哋今朝就行淡江，駁住6-1，咁啊嚟到國三而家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廁所先。哇！呢度好似一個過山車咁。而家去到邊度？上緊阿里山條山路，過晒啲高速公路、快速道路，咁啊全程山路，咁啊大概個幾鐘呢條山路啊。有啲想嘔唔得嘅。唔係話真係。我諗係用咗10分鐘已經上咗700幾。這我都有20分鐘啦，啲山路。仲要上到幾多啊？2000。好似係2000。即係面月線喺2000幾。雖然依家冇落雨啊，但係好大霧。係。小心甩尾啊！同埋好多田螺車呢啲工程車喺度落山，唔知做咩？上面可能有啲工程喎。真係好大霧啊！完全睇唔到路。影出嚟好似唔係。好，我哋終於到呢個阿里山，咁呢度係遊客服務中心，咁啊即係停車場啦，係啦，呢度就係唯一嘅停車場，咁啊大家譬如去明月線好，去邊度好，入邊啲酒店好，全部啲車都要泊呢度先至可以過去嘅，搭接駁車過去嘅，咁啊都涼喎，咁我哋而家去食嘢先，呢度都係餐廳。但係好似係除呢度之外，係咪冇餐廳㗎啦？裏邊好似係冇㗎啦。即係我啱入嚟嗰度咧，佢要200蚊一個人，架車100蚊。係咁，我哋總共500蚊。咁我哋食咩？睇下邊啲餐廳開咗邊間咯。台灣嘢嚟嘅應該做嘅。係咯。其實應該本來好full㗎，但係因為今日落雨，所以都仲有位。雨不停落下來。好，我哋阿里山食番薯。2點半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係咩啊？竹筒飯套餐。係啦，咁有個湯，有啲生豬肉，唔知咩魚糕啊？係啦，重點喺個竹筒飯，因為竹筒套餐。又喺個 pat pat 度搣開。呢唔係啤啤。呢個係。個樣都好似幾好。佢話佢傾呢個蜜香紅茶呢度係冇咖啡嘅，佢話其他都有，唔知點解點整。我哋而家呢睇就喺呢度叫做阿里山遊客服務中心。咁啊，我哋 book 咗間酒店咧，就喺山裏邊嚟嘅。咁車程我諗幾分鐘咧，咁但係就要喺依度等車駁車入去咯。咁啊，因為私家車揸唔到入去嘅，所以就佢入去咧就半個鐘頭一班，
出嚟就亦都係，但係咧佢有分入去進房同埋出房時間嘅。咁譬如假設啦，聽朝我哋可能出嚟啊係有車嘅，咁但係去到可能我唔記得11點零12點咧，尾班車就冇嘅，之後就冇車出嚟，要去到夜晚6點一班、7點一班。咁呢兩班車就可能車人出嚟食飯，食完飯就好似係6點3、7點3、8點3三班車翻入去咁樣咯。咁呢度除咗餐廳之外，停車場啦，除咗餐廳之外咧，咁我哋酒店裏邊應該都有一間餐廳嘅應該。咁啊係啦，咁我而家等緊車。咁頭先都好大雨啊，而家就細雨翻啲。大雨嘅程度係擔住把大遮濕晒。所以我哋聽日都應該去唔到眠月線㗎啦，因為今日咁大雨咧，就算聽日好天都好啊，晚太陽都好啊，嗰埲牆應該都係瀑布咁嘅。阿里山分隊隨即出動人車前往救援啊！所幸到達現場後，雨勢有稍作趨緩的現象，順利將民眾救出啊！這邊也呼籲民眾係啦，所以我哋聽日就會改行程，唔好冒險啦。山永遠都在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改行程行啲簡單啲啊，巨木群啊嗰啲咁樣。好，呢個停機場上邊咧就係一個火車站，叫做阿里山火車站係嘛？喺嘉義咧，我記得有火車上嚟嘅，咁啊，一日有唔知有幾班咁嘅，唔多嘅我印象之中。如果等接駁車咧，每一間酒店唔同啊，我哋呢間咧佢其實都有講話，盡量都打俾佢，即係佢雖然有時間點，咁但係我哋頭先等到搭半，我頭先話搭半有車㗎嘛，等搭半嘅車都未見，我冇影喎，跟住之後打電話俾佢哋，打去酒店，咁酒店就話哦原來佢接緊團，咁啊轉頭會兜過嚟接埋我哋咁樣咯，咁啊我哋而家再等一陣啦。呢個遊客中心咧，其實係好多唔同嘅車都會喺度接客嘅。呢啲9人車啊嗰啲，可能係包車上嚟玩，行完之後就轉頭車翻落去，所以喺度等嘅我估。呢啲9人車，咁另外就有啲國家公園呢啲。阿里山國。阿里山國大飯店。呢個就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咗車啦。咁頭先話搭半啊嘛，而家係34分，咁啊司機都過咗嚟。佢專登過嚟接我哋係全車吉嘅，可能佢啱啱就做完團就冇即刻兜過嚟啦。有電話到咪原來你哋喺度，咁我都兜翻過嚟接咗先。出邊咧其實都凍喎，我諗出邊12、13度啊嘛。係啦，架車都要開暖氣，就知道出邊都好涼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阿里山國大飯店。咁啊，頭先咧我哋搭 shuttle bus 過到嚟呢度，咁啊個小巴啦就會揸到呢度，停正喺門口，咁啊俾我哋落車啦。落完車之後，咁我頭先 check 咗煙咧，咁我問咗個工作人員，咁問佢話俾你其實我聽日行眠月線覺得點啊？咁佢都話都呢幾日都落大雨，如果聽朝咯，聽朝望一望，如果冇雨咪慢慢行入去睇下咯。咁其實總括嚟講，佢唔建議嘅，因為佢話呢幾日都落咗大雨，同埋今日呢一刻都仲落緊大雨，所以就唔好咯。係啦，咁佢話如果有機會咪下次先嚟咯，下次再嚟咯咁講。即係都係嚟玩，冇需要冒險咯。係啦，咁啊。我哋頭先咧，咁另外仲有攞張紙啊，張紙咧就有埋啲 shuttle bus 嘅時間、WiFi 密碼啊、啲資料咁樣嘅。咁另外值得提就係呢度咩咧？5點到12點鐘先至有熱水，到夜晚12點。即係而家呢個鐘數咧，沖涼咧係冇熱水嘅，係冇熱水，千祈唔好制。因為頭先都睇咗外邊出邊嘅溫度係得14度。咁如果佢話冇熱水咧，係常溫水。常溫水14度嘅常溫水，加埋啲水管啊走嚟走去咁，我相信可能得10到8度都好激嘅，所以我哋只能夠5點到夜晚12點鐘呢段時間沖涼。係啦，呢度就係酒店 lobby 裏邊啦。咁佢都有啲講解啲傳統呢個周族啊嘅傳統捕魚方法係啦。
都係原住民嚟嘅喎。你見啲字咧都係原住民啲文嚟嘅。嗱，呢度咧呢間酒店咧有3層樓嘅，1樓、2樓、3樓。咁我哋住1樓，一入嚟 lobby 呢度咧就係2樓。咁我哋轉頭咧就要落半層樓，好似話。其實可能半層咁樣嘅。咁啊，我哋好拎行李就落去啦。我哋真係落半層啫喎，半層都冇1、2、3、4、5、6級樓梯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我哋間酒店房啦。好，咁就呢間雙人房，咁啊2張雙人床，係可以啊，啲嘢都好乾淨喎。係咯。今日星期4啊。都 OK 啊，阿里山嚟講係嘛？都係㗎，因為呢間咧係那個時間跟那個需要，係最近面先。哦，原來呢間700幾蚊嘅房係有露台嘅，咁啊呢個磨晒窗有幾好。跟住咧，佢一嚟到咧，原來頭先就係轉左呢邊咧就係酒店入口，跟住呢個就係火車軌。如果佢有火車經過嗰陣時咧，佢呢度就會閂閘咯。啊，都幾好呢個一樓房，但係行半層樓梯。好，我哋呢度上面咧就係阿里山火車站啦。我哋而家就行上去睇下先。呢個鐘數係而家係夜晚嘅，都係6點2度啦。咁我哋就行上面睇下先，之後轉頭就喺度食嘢嘅。咁頭先經過都見到，咦，原來呢度有些粉嘅喎。我哋轉頭可以買啲嘢食啊。聽朝就買啲早餐啊，買定少少零食咁就好啲。好，對面呢度就係火車站啦。成個都係用木搭成嘅，木嘅建設啊。因為其實阿里山咧出名係咩咧？出名係啲木材。以前好多年前咧伐木嘅喺度，咁而家應該都冇啦。而家應該係禁呢一樣嘢，係啦。呢度就阿里山車站啦。咁其實真係每日都有車上嚟嘅。咁我哋轉頭都去睇下。嗱，前面呢度咧。原來叫竹山線售票口，咁啊呢度都有嘅，請至2樓購票。呢度就係班次啦，嘉義奮起湖啊嗰啲都有嘅。咁另外有個叫神木線啦，一個叫招平線啦。招平線其實就係我哋酒店嗰邊可以搭一個站去招平我哋呢度。咁但係票價係1嚿水。朝頭早4點鐘可能就上去睇日出呢啲。黃竹山車站上去睇日出就係4點20分。佢聽日嘅日出時間就係5點28分。係啦，呢度會寫嘅，應該都係日日唔同咁樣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地圖，係講阿里山葉呢個鐵路。其實以前咧喺1903年已經開始規劃興建啦。嗰啲年代開始咧，其實都係斬木嘅。咁啊，全長72K， 好長我都喎。如果72K 係一個貨斬木嘅工程咁樣，咁其實佢係1906年啊，嗰時係日治時期嘅，咁就係由日本人興建嘅。咁之後就1912年啦。就去到嘉義嘅，係啦，就呢度啦。咁我哋成日聽到嗰啲奮起湖啊嗰啲咧，嗱我上網睇過，奮起湖咧係咩嚟咧？你以為奮起湖有個湖，好似係冇湖噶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咗一間叫做山濱美味嘅餐廳，就食晚飯。咁啊，叫咗個2人餐。糖醋魚啊，之後另外仲有個梅菜扣肉，不過未到，唔係菜煨湯啊嘛。4菜1湯。哦，好似係4菜1湯啊。好，咁啊頭先其實都附近都有幾間餐廳，咁
全部都好 full 喎先見。明明頭先問咗佢辣唔辣，佢話唔辣，其實都係辣。我聽到麻婆豆腐都問佢辣唔辣。係咯，問咗辣唔辣，佢話唔辣㗎，大佬。你話少少講英文喺度。不過我今日見到咧呢一度咧10台啊，有5台都係鬼佬嚟嘅。哦係啊。我啱嚟呢個有梅菜扣肉，好熱咁嘅樣。係啦，真係蒸喎應該。我有點樣試佢。普通啦，冇乜嘢啊。咪咯。佢呢個餐好平，幾錢？480。哇！2人餐，4餸1湯，2包白飯。佢大上即係話500蚊嘅，個剛好500嘅。咩880蚊啊？哦，咁真係算好平喎，山上面喎，阿里山喎。頭先我哋食嗰間，我哋 lunch 食嗰間，一個餸都300。係啊。睇嗰間單點都要啊。係啊，頭先睇嗰個單點300。早晨，早晨。咁啊，今朝起身望到個天都 OK 喎。未落雨，咁啊，轉頭我哋頭先都睇咗天氣報告，咁話延遲咗10點零鐘先開始落雨，咁但係都唔好搏啦，唔好危險啦，咁我哋就會行第二條路，咁啊原本咧諗住行個姊妹潭呢邊行過去，行翻落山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太多嘢準備啊，咁啊變成我哋而家要搭架 shuttle bus 落咗去停車場擺低啲嘢，就喺停車場出發行翻上嚟咁樣咯。咁啊，前面咧其實右手邊呢度咧就係綿越線嘅起步，因為叫做就係塔山步道，就係呢邊行啦。咁佢都有講嘅，佢話因為地震颱風啊事故多處崩塌，咁自己自身能力量力而為啦。咁呢邊行去就係啦。哇！啲巨木都好震撼嘅喎。咁啊，今朝就決定唔行綿越線，我哋就行第二條線，行過阿里山巨木群。咁啊，所以就離開咗飯店，坐 shuttle bus 離開咗啦。咁啊，落翻嚟停車場呢度開始出發，前面就係啦，阿里山。又好行咗3分鐘，咁啊經過呢個深之翼啊，嗰個深嘅站。呢度有個廁所嘅，好，跟住再直去咧就係深之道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中間嚟呢度咧就有個觀景台嘅，咁我哋睇下呢個觀景台有啲咩先。哇，望到成個阿里山。呢度係深呼吸嘅，係點解咧？吸收呢個日月精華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如果咧，我哋可能影唔到雲海嘅，如果唔係，可能咁啱有雲海就好靚。咁啊，冇啊！呢啲大自然嘅天氣就冇得自己控制嘅，係啦。哦，佢都有講，其實呢度係點樣喎？綿越線。咁呢度講綿越線啦。第一明隧道、第二明隧道，咁第二明隧道呢度中間咧就好似係，我唔記得邊個位咧係有個第一條暗嘅隧道咧都好激嘅，所以如果真係行綿越線咧，就記得帶頭燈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繼續，對面就係綿越線啦，應該嗰個就係落石大咩啊？大峭壁啊，係嘛？可能係嗰度啊，嗰度咧去到嗰邊咧就要屈入去，跟住上翻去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就唔好冒險啦。好，咁啊，前面有火車經過，不過火車行上邊嘅就係啲紅色火車啦，好靚噶。阿里山線嗰條火車，紅色嘅，你唔到唔緊要。嗰隻紅就大概係咩咧？香港人好認識嘅纜車。上一代纜就係第一代纜車咧，就係綠色噶嘛，跟住之後上一代咧
就係紅色，做咗紅色咗好多年㗎啦。跟住之後而家好似係又轉翻用翻綠色咯。咁啊，附近都種咗好多唔同嘅花花草草，好靚嘅。咁過嚟你都會覺得，咦，空氣都係清新啲嘅，真係乜都聞下喂。但係就眼看手勿動，唔好多手，我哋就唔好掹佢嚟聞咁啊，聞下 OK 嘅。好，咁我哋呢邊咧就係阿里山賓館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度行落下邊咧，就係嗰個巨木群。呢個阿里山賓館咧，佢都係需要擺架車喺停車場，之後搭佢啲接駁車入嚟嘅，入嚟同出去都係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依家好似望落去好似靚啲喎，係嘛？望落去，但係價錢好似差不多。我哋點解揀阿里山國飯店啊？因為嗰邊就真係比較近綿月線嘅入口啊。我哋諗住都係會係行綿線，所以就搭咗嗰格。咁嗰格都係，如果計停車場同我哋間飯店開始咧，好似啊係慳咗 1.8K 一程喎，兩程就3.6嘅咯。咁綿月線全長啲人話由停車場行到尾，再行翻出嚟話20，咁如果慳翻嗰3K 都係17嘅啫喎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咗住嗰度啦。好啦，前邊下邊咧就係嗰個巨木群嗰個公園啦，嗰個平台啦，係啦，就係前邊嗰度啦。咁啲人住阿里山賓館就會比較近呢個巨木群，所以可能就比較多人嚟呢度住。咁啊，巨木群施工封閉，請到巨木群棧道2啊，1封閉咗啊，我哋行唔到1今日。封閉年幾喎？佢應該都係一日修補下，即係呢個唯一巨木群，呢個封咗。咁所以我哋應該去到3棟，之後翻轉頭行呢個巨木群棧道2號。我諗即係遺跡都睇唔到。應該係啦，因為封咗。好，呢度就係阿里山嘅3代目。3代目有啲咩唔出名咧？其實呢個地方咧就係佢第一代目、第2代目同埋第3代目都一齊喺度生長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如果要經歷到咁樣，係要講緊係1000幾2000年先至可以做到咁樣。因為其實第一代咧，佢叫做枯萎咗啦，咁佢都要轉化成為能量嗰啲咁樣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好有意境嘅就係下邊呢度咧包住佢。即係第一代木喺度，跟住之後第2代木、第3代木咁樣生長上去，咁啊，我覺得好靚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阿里山好出名嘅3代木啦，或者可以咁講叫3代同堂嘅木，係啦。咁我哋去前面望一望啊，叫香林橋。咁我望到咧，原來上面咧有間香林，可能國小定國中間學校嘅，因為頭先經過聽到上堂鐘聲響起。係啦，咁我哋因為呢度咧巨木群1號棧道咧就封咗，所以我哋咧就要行呢度2號棧道。咁啊，呢邊方向行過去就係啦，呢邊就係啦。咁啊，另外佢指住呢邊咧叫神木車站喎，所以我哋望下係咪先。咁啊，呢度落到呢度開始就好接近啲巨木啦，啲木喺側邊啦。頭先就好似係喺遠啲嘅，而家就好近啦。嗱，中間呢條係巨木啦。好粗嘅，零舍粗嘅，老好多年啦，應該唔止啊，可能5、6，唔止啊。如果闊度，好前面呢度就係啦，福德萬古樹，為咗海拔原來有2182嘅喎，上面一棵應該係接枝落去嘅，依棵就可能啦，係咯，應該係。咁我哋繼續。係咪呢邊啊？好，我哋前面呢條咧就係阿里山吊橋。咁呢度咧就係通向呢個巨木群棧道2號棧道。咁我哋就要行呢神木車站前邊305米。咁我哋就會經過條吊橋。咁啊，周圍附近都好靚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巨木群棧道1號，即係修葺緊嗰度。咁我哋望到啲巨木真係好巨，有幾碌好巨米嘅喺度。
咁啊，因為一手濕滾就入唔到去，所以我哋又離遠影下啦。咁之後下邊咧嗰度就係叫做神木車站火車站。咁一個我估係一個短嘅路程嚟到呢度，跟住屈翻轉頭要，佢冇得再駁嘅一個火車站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頭先話吊橋嗰邊啦，就係2號棧道。咁另外你睇下呢棵巨木，係啦，巨木下邊咧就其實係啲窿嚟，可以中空嘅。好得意，中空完之後好似即巨木，我心目中係諗住裏邊好實啊、好重啊，佢喺度成碌插落去啦，係咪先？不過佢又唔係喎，下邊原來隻腳嗰度咧條筋啊嗰啲係空窿嘅，咁樣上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神木車站出邊啦，咁啊好靚嘅呢度，咁啊背景成個背景都係呢啲神木啦，跟住之後有條橋啦，有啲流水喺度，啲水都好清、好澈、好凍。係啦，咁另外你再睇遠少少咧，就係綿月線。雲海唔係雲海，通常喺下邊先雲海，嗰啲叫口雲，嗰啲叫口雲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有車去翻阿里山車站嘅，佢係單對單嘅啫。因為你見到頭先我哋見到嗰度就掘頭巷咗啦，呢度可以買車飛翻去，咁啊可以體驗下都叫做。咁但係我哋會繼續行下先，到時睇下會唔會坐火車，都未必坐。係啦，咁我哋去前面。好，咁啱我講嘅火車就到啦。好，大家去睇下啦，就係呢架小火車啦。咁啊，咁啱班火車度都幾多乘客㗎，原來都唔少人坐㗎喎。好，咁啊，依棵樹好得意嘅，佢左邊咧就生滿青苔，右邊乾脫脫，右邊到頂都係喎，點解會咁咧？咁啊，側邊我望幅相，我估計啊，可能一邊曬咗太陽，一邊曬唔到，但係可能嗰時係因為其實而家已經反咗嚟呢邊嘛，反咗嚟應該曬唔到太陽噶嘛，所以嗱，你睇呢度就係曬咗太陽，所以冇係啦。咁但係可能佢而家斜咗咧，咁就唔知咧，淋到雨水啊，因為。呢邊淋唔到啊，唔會啊。頭先咧見到嗰棵合拼木咧，原來佢意思咧就係人造嘅，將一代二代擺埋一齊，即係類似一代二代擺埋一齊。然之後咧，佢又一齊咁生，跟住生下咧就變咗佢中間嗰啲死咗咧，就變咗佢好似有兩棵連埋一齊咁樣，所以佢就可以有咁大棵，係好似呢棵咁樣。上面個枝分開，呢棵都係上面個枝分開，但係呢度係一碌嘅。2號棧道一上嚟咧，就係有個好多賣嘢嘅小店。我頭先食咗香腸啦，食咗嗰啲叫咩烤肉啦。望相咧就好大份嘅，咁我哋都驚驚地，我哋都驚話哇食唔晒喎，點解？仲下一句仲問我哋一陣間去到停車場攞車，仲食唔食嘢㗎？咁樣跟住之後即係點完，我哋唔好理啦，照點。點完之後，哇！發現咦，點解係喎？點解可以細咁多嘅？咁上到呢度咧，咁其實呢度係一個宮廟嚟嘅，前面係一個壽鎮宮啊，好似叫做係啦。咁啊，好靚好大嘅。咁側邊亦都有廁所啊，嗰啲咁樣。咁啊，係啦，而家10點零鐘。
門後立住那棵山枝。咁我哋都回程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好，就係我覺得我哋決定幾好嘅，唔去嗰個面線，因為而家都真係開始落雨，開始密啦。咁我哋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巨木行程，阿里山巨木行程就喺度完結。好，拜拜。咁啊，落山途中見到有間阿里山郵局，咁唔知佢係咪可以寄信翻去嘅咧？好似綠島啊嗰啲咁，定還是因為呢度有人住，咁所以有人住就自然有人寄嘢咧。呢度都好靚啊，好多明信片。啱啱就都寫咗個明信片。咁啊，呢度係阿里山郵局，佢呢個係純檜木郵筒啊。咁啊，檜木做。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個阿里山出名檜木啊，所以就喺度做。